皮中畫畫用什麼意？我都知自己真係離晒大譜噶啦，搞咗咁耐先出意。廢話少講，即刻開始。首先我哋講畫筆，咁咧呢啲就係我用過嘅畫筆啦，我就直接講邊隻我最中意啦。咁唔好用嗰啲呢，就講嚟都無謂啦，有乜好講係咪先？噔噔，呢兩支呢，就係我自己最中意、覺得最好用嘅。咁呢藍色呢支呢，就係 Winsor & Newton 噶啦，咁呢，佢就係貴啲嘅。咁呢支呢。KYC 嘅呢，咁佢就係平啲嘅，但係呢，佢哋其實呢係同一間廠出嘅，咁呢其實用料呢都係一樣。呢啲係賣畫具嗰個老闆娘同我講嘅，咁所以之後呢，我就都係買 KYC 咯。另外講多少少就係我自己之前咧有個勁差嘅習慣嘅，就係咧長時間浸住啲畫筆啦。但係咧你浸得耐咧，支畫筆咧就會將嗰個藍色嗰個位置嗰啲膠定唔知乜嘢咧，就會咁樣甩晒碎晒啦。同埋呢個筆頭咧會鬆嘅，所以咧就大家千祈唔好浸畫筆啦。好，我哋去睇一睇我呢張畫先。對個焦先，係。嗱，咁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張畫呢，其實呢有好多位呢都係好似啲呢度係鋼筆咁樣擦上去啦，咁呢就會留到好多呢啲白色嘅痕跡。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呢啲咁呢，如果啲毛呢係太腍嘅話呢，係冇咁好做嘅。咁 KYC 嗰隻呢，佢就係非常之好咯，佢就軟硬適中，哎呀對唔到焦添，係啦，佢就軟硬適中，所以同埋價錢嚟講又叫做 OK 啦，都係貴噶啦，但係就 OK 啦，我覺得佢係真係實用抵用噶咯。總之大家記住唔好浸啲畫筆，一直勾鋪算啦。好，呢隻呢就係我用開嘅畫紙啦。咁呢，佢係英國嘅牌子啦。咁呢，我本身呢其實係用黃色包裝粗文嗰隻嘅，但係呢冇得買。今日我揾呢個頂住先啦。咁呢一個呢就唔係粗文嚟嘅，我俾大家睇下粗文同埋而家我呢個應該係中文，係咯，中文嘅分別。咁啦。呢一張上面呢張呢就係粗文啦，下面呢一張就係中文。我自己係中意用粗文嘅，同埋呢就係話好多人都話你點解你用水呢可以倒落去咁樣，但係張紙都冇咩事，都仲係可以咁直不甩嘅，就係因為呢我用嘅畫紙係勁厚嘅，咁呢就係425克啦，咁呢係。真係好厚嘅，所以咧即係倒水咁倒落去咧都冇咩問題嘅。就算真係太濕，咁咧佢有少少攣咗啊嗰啲咧，咁我自己嘅做法咧就會擺啲重嘅嘢下面，又要可以攤到好平嘅。咁我之前就係放喺床褥下面嘅，咁咧就喺度擺喺下面紮翻佢一兩日啦，咁咧佢就會直翻晒㗎。好，畫紙講完，跟住落嚟留白膠。咁咧留白膠咧，我自己就試過呢兩隻啦。呢一隻咧黐爛紙唔使買，跟住呢一隻咧係我之前喺廣州畫室嗰度學畫嘅時候買嘅。咁咧佢咧用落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呢支留白膠咧就好似支筆咁樣噶啦。咁咧係可以直接扭開蓋，跟住咧就咁樣。支落去，咁呢就好方便咯，同埋佢就唔會黐爛紙，呢個係重點。不過我自己就好少用留白膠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白針筆，噔噔，咁呢白針筆其實我自己都試過好多隻噶啦，但係呢最好用呢，我覺得係而家我手上面呢一支。點解呢？因為呢佢畫出嚟嘅嗰啲線條呢係好實色噶咯，唔似譬如磨砂筆乾嗰隻呢，佢係好透明嘅，我覺得畫嚟都多鬼圓，所以就係咯呢隻啦，喺中南可以買得到，佢一盒買呢係會平啲，好似9支定唔知乜嘢，係咯。跟住落嚟講嘅係呢一盒嘢，咁呢，佢係一盒乾粉彩嚟嘅，咁呢就係咁樣扭開蓋用噶啦。有時呢，譬如唔小心畫得太黑啦，咁呢，我想佢光翻少少喎。除咗係揾啲水咁樣捽洗翻走啲顏色之外呢，
就可以用到呢一盒乾粉菜啦。咁呢就係、直接揾手指啦，咁樣揩啲啦。佢係超實色嘅，咁你直接抿翻落嗰個位，咁樣加翻白佢咯。但係咧呢盒嘢呢，香港呢好似冇得買。我自己呢之前就喺淘寶嗰度買翻嚟嘅咯。佢係好似都係英國㗎，但係我就係咯淘寶，因為淘寶方便啊嘛，係咯。更正啊，更正！呢盒嘢呢，佢係Made in USA 並唔係英國。最後啦，最後就係、我去旅行嗰陣時呢，我都會帶本畫簿仔同埋帶水彩去畫下咁樣嘅。咁呢本呢，就係我用嘅畫簿啦。咁佢入面呢啲字呢都係非常之粗文啦。如果你唔係畫嗰啲勁濕嘅水彩呢，即係好似我呢張咁樣淡淡地嘅呢，都係 OK 嘅。旅行用嘅水彩呢，就係呢兩盒啦，咁就好細盒嘅啫。呢盒就好似有隻手咁樣，佢打開，同埋開嘅，係開咗啦，有個裝水嘅位。黐實晒，係啦。咁咧呢個係個水杯啦，可以扣喺呢度邊邊。跟住佢下面呢，就有個呢度就有個環嘅，咁就可以穿落隻手指度啦。跟住呢度呢，佢會可以裝水，但係呢顏色就唔係好多選擇啦。同埋呢，我記得佢本身嘅嗰啲色呢，我自己就唔係咁中意嘅，所以呢，我就有換到啲色入去咯。咁佢調色嘅位都唔係話好大，不過旅行就要細要方便啊嘛，所以呢盒係都幾好嘅。另外呢一盒黑色嘅嘢呢，其實佢係一個水彩嘅調色盤加裝水彩嘅盒啦。咁佢係一個韓國嘅牌子嚟嘅。跟住佢係一個叫做保濕盒啊。咁呢，如果你係平時畫水彩係中意啲水彩唔係乾到一粒粒水彩磚咁樣，係啲膏狀嘅話呢，咁呢呢個佢就可以幫你 keep 住嗰一個狀態咯。你當係一個密實盒，封實咗啲顏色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佢就都好細盒啦，所以呢都好適合旅行嗰陣時帶去用嘅，就係咁啦。終於講晒啦，嚟緊呢仲會有其他片嘅，記得訂閱我啦，拜拜。